给香港啊，香港要不是中央政府照顾你们香港，完蛋。發神經。 So I don't get the point to push, everybody push, but it's part of China. 幻覺嚟嘅啫，嚇我唔到嘅。起碼跟個大佬7、8年入邊知頂啊！嗱，你好睇呢鋪我就撐你啦。亂咁醜樣嘅。 我累死我啊媽呀媽！點解個結果唔係我諗咁樣嘅？哇，好有型啊！跟啲咁嘅大佬，吔屎啊你！當你去重新去上翻位嘅時候，英雄咯。 講咁多嘢做咩啫？呢個就係做人，呢個就係犧牲。你大我啊！